Hello，今日想同大家介紹下嘅呢，就係喺6月30號結業嘅奧海城嘅 The Sky。呢間 The Sky 嘅影院呢，其實就係嘉禾嘅。咁嘉禾應該差唔多啲戲院呢，都喺呢幾日內都逐一關閉啦。咁呢個喺奧海城嘅 The Sky，係幾有特色嘅。我自己唔係住近嗰頭，亦都好少去睇。咁當然都係趁下熱鬧去睇嘅啫。咁其實我想除咗介紹呢幾個電影之外呢，都想呢間電影院係有佢嘅特色啦。但係其實我亦都借住呢個機會咧睇咗3部電影嘅，所以都想同大家分享下嘅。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呢個 channel， 記住撳翻個鐘仔訂閱我嘅 channel。好啦，咁呢間戲院當然啦，大家都係趁下熱鬧去睇下呢個最後嘅電影院啦。關門之前啦，大家都可以體驗下，所以呢2日係比較多人嘅。我睇咗3部電影嘅。咁就分別係韓國嘅超能特工啦。呢個電影其實係幾好睇嘅，我自己覺得係超異能特工，好似係超異能特工。冇期望之下去睇，我覺得幾好笑。當然大家係要中意呢類嘅科幻異能人啊，有特別power 有特別異能嘅一啲電影嘅。咁但係比我預期之中係好笑，幾好睇。當然都有啲科幻啊、科技啊咁樣出現啦。咁但係比我預期中係好嘅。佢個故事啊，佢個有少少笑話啊，雖然係韓文，但係都幾好睇嘅。咁另外我想介紹嘅咧就係黃秋生嗰出啦，不赦之罪啦，好睇。咁都係當然有黃秋生啦，亦都有蘇玉華啦，仲有新演員阿 George 啦 ，Pixel 嘅 George，有驚喜嘅。咁係一出幾有誠意，係打動你嘅電影，係會令你諗下、思考下嘅電影咯。咁但係當然幾個演員做得好好啦，個故仔都係唔錯嘅，值得睇。最後一部我想同大家講嘅咧就係畢彼特 Brad Pitt 嘅 The One。呢部電影我又係冇乜特別嘅情況之下去睇嘅。我自己唔係一個賽車迷，咁但係都係趁下熱鬧去睇啦。其實老實講，我係睇咗2次嘅。點解咁好睇要睇2次呢？第一次我喺個細戲院嗰度睇，咁我第2次咧就揀咗係呢間 The Sky 入邊嘅 D-Box 版本去睇，好好多。所以我建議大家除咗要睇IMAX 巨螢幕嘅版本，可以的話揀 D-Box， 因為佢嗰個凳咧係會震。OK， 我唔係第一次睇有會震嘅座椅嘅，但係呢個 D-Box 嗰個感覺，唔知係咪因為部戲係夾啊，係好有感覺，好有 feel。因為佢跟住呢部戲入邊嘅賽車咧，你會感覺佢嘅震動好似坐緊過山車咁。第二就因為佢係賽車電影咧，你好似同個主角一齊坐緊嗰部賽車，一齊經歷緊嗰個賽車片段，係值得睇嘅。希望大家有興趣去試下。